哇！一打開咧，個味咧真係幾香㗎。嗱，咁個燒骨嘅肥瘦 ratio 咧，我就中意啲，就大概3:7度。大家好，我係蘇，今日呢一集咧，同大家特登嚟到柴灣呢度咧，試一試傳說中嘅叉燒王啊！咁佢嘅位置喺漁灣熟食街市嘅對面，冇錯啦，就係呢一間啦，新貴香啊！咁我睇過好多 post 咧，話呢間咧係非常之好味嘅。嗱，望落去啲色水咧就同平時嗰啲差唔多啦，唔知食落去又點嘅樣咧？咁佢嘅價錢咧就一啲都唔平㗎，賣到208蚊一斤㗎。到手即刻上車試下先。哇！一打開咧，個味咧真係幾香㗎。嗱，咁我呢度買咗半斤燒骨同埋半斤叉燒，就200蚊鬆啲。等我試下咩料先。嗱，呢嚿叉燒睇落咧就有啲偏瘦啦。哎呀，滴汁添。嗱，咁食落呢個口感咧都 OK 腍㗎，咁個味道咧都可以㗎。但係如果賣到208蚊一斤咧，我就覺得有啲偏貴啦。好，等我再試埋嚿燒骨先。嗱，咁個燒骨嘅肥瘦 ratio 咧，我就中意啲，就大概3:7度。另外食落口嘅味道咧，其實同叉燒咧就差唔多嘅，但係咧因為佢黐住個骨嘅關係咧，嗰個風味層次咧就更加豐富啦。如果大家真係要試呢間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個燒骨咧就比較抵啲啦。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